咁而家咧睇到呢條片咧，我就已經係身處澳洲噶啦。咁點解會喺澳洲咧？就因為我申請咗Working Holiday Visa，就留喺澳洲做嘢。咁我而家身處呢一個位咧，就係喺 Mildura 其中一個澳洲嘅農業重鎮之一，就返工啦，即係做女仔啦咁放假咁繼續釣魚啦。之後咧都可能繼續會係喺澳洲呢度拍片嘅，因為都冇暫時未有打算話返香港先。咁我今日去嘅地方就係喺 Mildura 嘅市中心附近嘅火車站。咁嗰度嘅河啦，即係呢度嘅河啦，就係全澳洲最大嘅其中一條最大嘅河流，就 Murray River。咁魚種多啦，但係唔係易釣嘅。咁我就今日去睇下嗰度釣到啲乜嘢啦嚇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其實已經去到釣點㗎啦。咁咧好近嘅啫，其實。咁而家咧就行過去炮車，就試下有冇魚釣啦。我落車行到過嚟呢度咧，其實好快就去個釣點。咁佢呢個咧就係個水閘位嚟嘅，有好多介紹咧，有咩魚可以釣啊。呢個咧就跟住嘅釣魚場，呢度嘅好多介紹啦，有咩青蛙、蛙類、鴨類啊，好多㗎。不過咧，啲鴨咧係唔食得嘅，犯法㗎嘛。今日呢個位冇俾人霸到，呢個位唔錯啊，內灣位。咁有一件鈎咧，到時候攞佢出嚟先啦。攞佢出嚟咧，其實鈎程仲差唔多嘅，但係蚯蚓因為佢皮夠硬嘅，所以我每次都鈎兩條，有一條就掛住佢。所以咧就第二條咧我就會釣咧，第二條咧同掛青蟲一樣，直接用頭鈎落去，等佢即係俾魚睇到啊，視覺效果更加好，等佢容易啲睇到。咁樣睇落咧就會多啲啦，大啲啦，更加要我想做嘅魚，睇到靚。啊！
Yellow Belly 釣到啦，唔錯啊！呢條40幾啊，45 cm。好啦，咁啊釣完，咁呢條 Yellow Belly 咧就更新咗自己嘅個人紀錄啦。咁係啦，睇下下次又去邊度發掘下啲新地方拍片啊咁啦。好，呢條片係到呢度先，下次見。